大家好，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嘅咧就同呢個滾軸溜冰得少少關係嘅啫。其實最主要想同大家講下有關於我拍嘢嘅一啲習慣啦。因為啱啱前唔好啱啱嘅，前嗰排影咗好多去擺蟲嘅片咧，就好多人問我究竟嗰啲片係點樣影嘅。咁其實嗰啲片咧就好簡單嘅啫，就係將呢個360咧就擺咗喺個頭盔度啦，冇 sponsor 㗎，呢個係純粹個人分享，唔關啲 product 事嘅。今次呢條片係想即係分享下點樣整落去，因為咧有少少巧妙嘅。頭盔咧好多方法掹落去啦，有啲就啲黐落去啊，之後再夾個360喺上邊啦。咁但係見到其實我哋戴嗰啲頭盔咧，其實中間呢度好多窿嘅，其實好多嘢黐唔到上去嘅。因為其實原裝嗰啲真係俾啲 3M 貼咁成個掹咁黐落去都有啲咁嘅嘢嘅。咁但係呢啲頭盔好明顯就唔得啦。其實好多呢類嘅頭盔我都，所以就唔得啦。所以就另外咧有一嚿就係攞嚟綁住個掹喺個頭盔度嘅嘢。咁呢嚿嘢咧原裝又有啦，咁喺啲你上邊塗落嚟嗰啲都有啦，好多唔同嘅花款嘅。總之就好多唔同嘅款咧，就將呢個嘢咧可以綁落個頭盔度。咁喺綁落去之前咧，即係大部分人啦嚇，大部分人諗個頭盔整落去咧就整咗喺正中間啦，即係個 cam 就會咁樣喺呢度嘅。咁咧，你其實有一個問題嘅，其實如果你係一啲好普通嘅踩單車啊，或者去周圍行嚟行去嗰啲咧，其實冇乜問題嘅。咁但係喺我自己嘅角度咧，喺滾軸溜冰嘅世界裏邊咧，或者單車踩快都好，你會烏低個人噶嘛。即係譬如你個頭盔戴咗喺個頭度先，嗱，頭盔戴咗頭度啦，戴咗喺度啦。咁如果你彎低咗嘅話，你嗰支嘢咧就會咁嘅形狀噶啦，嗱。影到嘅，基本上所有情況都影到，咪360嚟噶嘛。咁但係咧，你只要支嘢咁樣係叉咗喺上邊咧，其實佢離開個頭盔都幾遠嘅。個重量咧令到條頸幾辛苦嘅。同埋頭先講過啦，我哋玩速度嗰邊啦，又或者單車本身都好啦，你一個人係彎低咗，咁其實你啲重量就聚咗喺前邊，咁你後邊呢條頸咧係辛苦嘅。所以我就中意將個360或者其他 cam 咧就盡量貼住個頭盔。咁就有少少 tricky 啦，就係因為譬如你呢啲其實你掹喺邊度都得噶嘛，即係上上下下得噶嘛。咁如果你掹咗下邊呢個位置啦，我唔將佢真係掹落去啊，懶啊，咁我就當個 cam 裝翻落去先。呢個嘢咧，如果傳統啲人諗法就裝喺前面，因為通常黐落去都喺前面嘅，擺咗喺度嘅話，你咁樣咧，你個底咧就會對咗前面嘅。咁其實如果你玩過360嘅人都好清楚咧，個底其實佢個拼接個 video 咧係唔靚嘅。上邊即係上邊呢個位咧 OK 嘅，兩邊當然靚啦，但係下邊呢個位唔靚嘅。再加埋佢咁多一抽二楞嘅呢啲咁嘅掹喺下邊咧，如果你就咁樣掹個頭盔喺度咧，你就會下邊你正前方啲嘢咧一定係好核突嘅。咁頭先講過啦，我就唔中意將嗰件嘢咧就打直咁掹喺度嘅，即係嗱咁一定係最靚嘅畫面嘅。但係咁樣掹咧，你條頸就好辛苦嘅，所以我就將成件事調轉嘅。我會將呢嚿嘢掹咗喺個尾度，之後將嗰支嘢咧就向前咁叉。即係我嘅做法咧，我係會大概整靚啲先啦。我嘅做法咧係會咁樣，嗱個頭盔喺度啦，我掹咗喺個尾度，我係會咁樣嘅。咁嘅話咧，你後邊啲其實點都影唔到㗎嘛，你都烏低咗嘅話，你個頭盔後邊個本身都遮住晒啲嘢㗎啦，其實。所以四方八面你要影嘅嘢其實係冇遮冇擋嘅，同埋咁樣嘅話咧，你就會令到條頸舒服啲，因為你個重量係盡量貼住個頭盔嘅啫，咁就唔會好似平時一般咁樣，就將支嘢吉到最高打洞咁樣，動咗度咧，你條頸就辛苦啦。同埋提多句，頭先講嚟講去咧。如果你唔理個重量問題咧，咁當然咧，擺喺前面最好嘅。但係重啊嘛，即係講嚟講都係重啫嘛，所以你頭盔你係可以選擇買啲輕啲嘅。嗱，一般頭盔，譬如我哋單頭盔有200零300 gram 一個，
咁但係當然唔係叫你去買啲淘寶完全冇保護性發泡膠，真係幾廿 gram 都有，但係嗰啲冇意思啊！我哋講緊啲係有保護性好好嘅真正單車頭盔咧，其實貴啲嗰啲咧真係可以去到百幾 gram 嘅一個，唔使200 gram 嘅。咁但係 average 咧都係200零 gram 嘅，所以你自己睇翻個重量。仲有啦，另外一個 tips 就係呢一嚿嘢啦。嗱，唔理你用咩牌子都係識開㗎啦。呢嚿嘢其實越輕咧，即係你條頸就越舒服嘅啫。咁但係啦，呢個係 Insta 360嚟嘅，我呢一部係。咁其實咧，如果你真係玩呢個想戴住個頭盔周圍踩影嘅話咧，其實你只留一樣嘢，就嚟翻係重量。而家因為好多時呢啲機喺度越出新一款咧，佢就會追求質素啦，啲畫面越嚟越靚啊 ，sensor 越嚟越大咧，其實佢係越嚟越重嘅。我呢部係 X3嚟嘅，其實最新嘅 X4係重過佢嘅 ，X2係仲輕啲嘅。所以如果你唔係太着重個真係超高畫質或者新款咧，其實你可能揀翻個舊款嘅話咧係會輕咗嘅。因為通常啊，而家好興嘅越出越輕啊，但係360起碼呢個牌子呢幾部咧都唔係越出越輕嘅，佢係越嚟越重嘅，佢係越嚟越個畫質係靚嘅啫。所以呢個大家要留意下，同埋如果你未買360而想買嘅，你可以留意埋啲形狀，即係記住。呢個重量問題係幾困擾嘅。如果你諗住長影嘅話，呢部機嘅形狀咧係緊要。點解我會將部機盡量黐住，即係點解仲要耷低，即係又要講係裝喺前裝喺後咧？就係想將呢嚿嘢盡量啲重量係貼住個頭盔咧，你條頸舒服啲嘛。所以其實有啲360嘅款咧就唔係一支嘢咁嘅形狀嘅，即係可能扁啲啊、細嚿啲、正方形啲咧，其實都有啲唔同嘅好處嘅，就係起碼佢可以重量係黐住咗頭盔。其實同牌子佢有另外一部叫 Acer， 係咪叫 Acer？ 唔鬼記得咗啦已經。因為呢部係真係打直嗰部，佢有部係可以砌埋兩嚿打橫啲嘅，嗰部就好似GoPro咁樣係打個冇咁高咧，咁就變咗係黐住咗個頭盔咧。其實你影嘢你條頸係舒服嘅，所以今條片得一個 information 嘅啫，就係你想影嘢嘅話，個重量係好緊要。你要用晒所有方法令到你條頸舒服啲，如果唔係你真係好痛苦嘅。同埋盡量用多啲呢啲掹，記住呢啲掹係任你點掹都得嘅，唔使一定跟足人哋點樣做嘅，因為每個運動所需要嘅要求係基本上係唔同嘅，即係好頭先所講，你係如果係一個普普通通踩單車，你根本就唔會彎前嘅，咁其實的而且確唔使搞咁多嘢啊，掹喺中間成啲天線咁向上叉咁樣得㗎啦。但係你要趴前嘅，咁你梗係條頸舒服啲，我就中意裝後邊叉前，即係我中意咁樣嘅，咁你就可以輕啲。OK 喎，喂唔係喎，我條頸好勁嘅喎，我唔需要咁麻煩喎。咁其實真係掹喺前邊咁樣嘅話，我相信應該係會最靚添。咁啲畫面就唔會影到咁多頭盔啊啲嘢。咁但係係咯，如果你條頸勁嘅就可以咁嘅，我條頸就唔得啦，所以我就中意向後喺後邊之後向前嘅，同埋記住唔使一定全部人都將嚿嘢掹喺前邊，即係如果你調轉咁樣咧，都係輕啲嘅，咁但係咧又影唔到你要影嘅嘢啦，下邊啲嘢遮晒，拼接又唔靚 ，OK， 所以呢嚿嘢點樣用咧？就你自己研究下啦，所以我自己可以同大家分享咧，我就會掹喺後邊向前叉，咁咧無論你係平嘅冇彎低身又影到，耷低少少後又影到，個身向前趴都影到，我諗你唔會個身向後挨啩 ，OK？ 所以基本上你咁樣嘅話咧，你係影晒同埋你條頸係相對舒服啲嘅 ，OK？ 分享喺度，拜拜。